沿途兒童攝影實習課。我第一次拎咁重嘅相機，約埋朋友一齊上堂，有 Hugo 哥哥教我哋影相。首先練習近距離影花花，我影得靚唔靚啊？然後去影下個港式海景。Hugo 哥哥教我哋點樣構圖，我哋就好努力咁樣練習。我哋又用公仔做主角，結果要3位影相添。然後就到媽咪做 model， 睇下我影得靚唔靚，第時可以幫媽咪影多啲靚相。我哋仲邀請咗一隻狗仔嚟俾我哋影添，佢擺晒 pose 真係好靚啊！最後我哋幾個小朋友輪流做 model，然後分享大家嘅攝影作品。